乾媽葱頭炒天梯。咁呢次介紹呢個餸咧就係豬嘅上顎嘅軟骨，咁我加咗呢個抗氧化好強嘅紅葱頭落去一齊炒啦，再加啲豉汁啦，咁樣有個長尖椒一齊落去嚟配搭呢個新嘅口味，會色香味都會俱全嘅。先將豬天梯開邊到2隻手指嘅粗幼。點解上顎又叫天梯呢？咁樣好似梯咁樣樓梯咁樣啊，所以個名就咁樣得翻嚟啦。煲滾水加薑同葱，一齊落去烚啦。咁你10分鐘啦，咁樣咧，嗰啲薑同埋葱咧就係會唔要嘅，咁樣就要過啤水啦，就係用啲凍水咁樣將佢冷卻。再將天梯飛水，然後擎油備用。葱咧油溫就唔可以一下子太高嘅，咁基本上落去啲油啊有少少嘅熱度已經 OK 噶啦。咁炸兩睇到啦，咁咧而家個油溫已經係好犀利啦，所以咧就要熄咗小火去。有啲係浸一浸佢，事關佢比較大粒啊，咁樣要佢炸到佢入心，咁樣先會香口咯。先爆香蒜蓉、薑蓉、長葱，再加老乾媽醬炒香，再加埋豬天梯炒勻，加埋雞湯，再加蠔油、麻油、鹽、糖調味。咁咧仲有呢啲咧，青紅尖椒啊，咁樣咧就落去煮啦。呢啲預先炸好嘅紅葱頭落去，跟住就會俾少少生粉，咁樣就呢個餸就完成啦。豬天梯有啲似花枝片，但味道咧更濃更加有咬口。紅葱頭焦香得嚟又爽口喎，好味啊！